今日帶大家入馬場拉頭馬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我係 Tammy 啊。今日帶大家入馬場睇馬。突然之間俾我發掘咗個咁靚嘅地，完全冇人㗎。哇，好靚啊！一懟埋個電話就見到觀眾，插佢哋嘅招牌，神驅馬力咗。我哋頭先咧就喺指定時間內完成咗啦，跟住我哋上咗磅，哇，好靚啊，好靚啊！喺馬場嘅餐廳嚟講咧，算係幾靚幾 young 同埋幾打卡勒布嘅咯，所以我一直都好。咁話說咧，我哋就有個 friend 生日啦，咁佢適逢佢生日，佢今個星期佢都有出馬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就會入馬場同佢睇馬同埋慶生嘅。咁順便咧，我就諗住一個大好機會俾我 vlog 埋俾大家睇下。咁 disclaimer 先，其實咧我都知道可能 follow 我嘅朋友未必個個都有睇馬啦。咁其實我自己咧都唔係賭得好多或者賭得好大嘅啫。入馬場睇馬咧，我就會抱住一個食飯啊、chill 啊同 friend gathering 嘅心態啦。因為通常咧我哋成班朋友一齊去玩，當係 happy hour 咁樣嘅狀況嘅啫。咁就唔一定要你好賭或者係好中意賽馬先至要入馬場嘅。例如今日我哋嗰班 friend 咧，其實都唔係個個識馬㗎。事不宜遲，帶大家出發。Hello， 我擺個蛋糕喺，係嘛？講咧，其實我係超級唔鼓勵大家如果入場嘅話揸車，因為咧係好難揾車位㗎。我之前試過㗎啦。呢間餐廳係今個馬季先開，我要再強調一次咧，呢個真係完全唔係廣告嚟㗎，係自費㗎。係因為佢真係喺馬場嘅餐廳嚟講咧，算係幾靚幾優同埋幾打卡啦，所以我一直都好期待咯。我之前上網已經見到有好多打卡位，同埋咧我好中意佢呢一度咧個採光度好高啊，所以咧係極出片咯。好靚咯！原來 Jansu 咧佢唔係一間餐廳嚟㗎，佢係有少少似一棟 building 咯，好走年輕感、主題感、採光度高、打卡勒布嘅一個 building。然後入面就仲有好多間餐廳，咁有頭先我哋食嘅居酒屋啊，然後又有一間叫做 Fudu Town， 好似基本上每一層都有一間唔同嘅餐廳。咦？呢度一方都有喎，好誇張！呢個 area 咧係啲人可以整啲馬仔吊飾，然後就好似係大概200蚊有交易咁樣咯。佢咧就會好似整期間咁樣嘅概念咁樣喺度整咯。好靚啊！我而家嚟到呢一個露台 area 啦，哇，好靚啊！突然之間俾我發掘咗個咁靚嘅地方，俾大家睇下。哇，好靚啊！我覺得馬會真係花好大努力去想嘗試年輕化自己嘅形象啦，所以先至特登建設個咁靚、咁大、咁打卡勒布嘅呢啲餐廳咯。我而家覺得好 fancy 咯，真心。好靚啊！我已經見過好多人影過呢一度。呢一度個靚仔哥哥係超受啲姐姐嘅歡迎。得啦，就係呢度啦。跟住門口咧就有一個咁樣嘅櫻花樹咯。我想講咧，呢度個 area 真係超大咯。咁佢頭先咧入面嘅嗰個 area 咧就採光度冇咁高，哇！呢一度就係可以見到馬場嘅落地玻璃嗰度啦。位於 Jansu 嘅最高層有個好大嘅露台，可以俾大家出去睇馬，係食居酒屋嘅，壽司、刺身、串燒，樣樣嘢都應有盡有。我哋今次有開酒同埋香檳，平均一個人就大概1000零蚊啦。嗌咗呢一個吞拿魚壽司咧，佢寫係辣嘅咯。咁我哋嘅朋友咧就準備出馬，咁所以我哋咧都會落去陪佢去沙圈嗰度睇一睇隻馬嘅。咁超級方便，原來咧呢一度係可以直接通去會員區嘅嗰個 area， 咁我就可以直接喺呢一度去科普大家啦。咁通常咧一隻馬要出馬要跑之前咧，咁佢哋就會去沙圈度行一個圈嘅，咁就俾啲人睇下佢哋個馬匹狀態啊，例如個屁屁翹唔翹啊，或者會唔會好鼓噪、好 grumpy 咁樣。
難得入場拍片，我就諗住影多少少唔同嘅地方俾大家了解下。咁點解每一場跑馬之前咧都會攞一落沙圈呢？因為咧呢個時候咧就會行個圈俾大家去睇下個馬匹嘅狀態啦，馬房嘅練馬師啦，然後 jockey 啦同埋馬主咧都會 gather 喺沙圈度講一講今場佢嘅策騎指令係點樣，隻馬匹有啲乜嘢要留意嘅位，同埋可以日後嘅部署嘅方向係點樣，都會同佢哋分享嘅。而陸陸續續咧啲馬主就離開啦，因為咧啲馬都已經行完圈咧，就準備出去跑馬啦。咁好多時咧落到嚟行圈咧，就可以見到啲馬匹嘅當時狀態啦，即係例如呢一隻咁樣。我哋今次係田泰安。我哋啱啱行完沙圈，然後而家就喺呢度。哇！今日天氣好好啊，好難得。我哋隻馬最後係冇贏到嘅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因為我哋下個星期又會再出馬，我哋就會再接再厲㗎啦。跟住我哋就返 Jiangsu 啦，因為我哋 friend 幫我哋 arrange 咗一個 Jiangsu 嘅 game， 好似係好好玩嘅。好搞笑啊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解馬嘅 Jiangsu 嘅4M 樓層嗰度，即係咪真係有關唔關事啊？咦，可能係喎，一都有4，誒11喎。一都有4嗰個。我哋咧啱啱朋友幫我哋報咗名參加呢一個全城解馬嘅活動啦，有少少似嗰種叫做密室逃脫咁樣咯，超好玩，我非常推薦大家要嚟。咁佢咧就係有幾個關，咁然後咧你就要拆解一啲謎團。我哋上榜我哋上榜意思即係我哋最快啊，係咪？哦，我哋頭先咧就喺指定時間內完成咗啦，跟住我哋上咗榜咯，拆佢哋嘅招牌。神推馬鈴組，哦，係咪要喺呢度啊？係呢度嚟到3樓有一部勁大部嘅夾公仔機，我已經準備贏光晒呢度嘅所有公仔啦。馬場嘅夾公仔機，我同大家講有一個好大嘅特色，就係100% 嘅夾中率，因為佢哋嘅爪係好實㗎。啊！哇！我想講 ，Oh my god！ 我竟然夾到3隻咯，都話呢一度係100% 夾中率㗎啦。其實咧，我就唔係每個賽馬日都會入場嘅，但係通常同朋友入得場咧，都玩得好開心、好盡興。好似今日咁樣咧，我哋留足10場賽事，因為其實我哋行完沙圈、睇完馬、夾完公仔、玩完 game 之後，其實都已經6點幾7點啦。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都對呢類型嘅賽馬體驗分享有興趣嘅話，我都可以拍多啲同大家分享多少少嘅。今日真係我哋 stay 到完場先至離去，係參與到 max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